攞份 A 嘅文章最重要咧，都係即係你裏面講咗啦，有自己嘅見解。所謂有自己嘅見解意思，即係話咧，你能夠回應咧，就係個答題裡面所問嘅嗰個問題。然之後咧就係根據呢個答題咧，就係發表自己嘅睇法。當然呢個睇法唔係話即係我喜歡或者我願意咁就即係或者我喜愛咁就算。應該係要有幾個條件啦。第一個條件咧就係話咧，佢本身咧係可以做到出嚟，即係可行性好高。第二咧就係話咧，可以超脫咗你而家即係現有一啲即係我哋提出嚟嘅一啲問題嘅一啲空間，創造一啲空間。第三咧就係話咧，佢係條理分明、邏輯性強。咁但係呢幾樣嘢咧，基本上做咧就都幾難做到。咁一般我哋向即係本科生嘅一啲咁樣嘅文章嘅話咧，就冇可能話要求得咁高。咁所以一般咧就係我哋係要以即係提出嚟嘅睇法咧係有條理、邏輯性強啦，表達能力咧就係可以即係基本上掌握到嘅話咧，咁都已經可以有個 A 嘅一個文章，一個 paper 嚟㗎。其實咁語文表達方面會唔會即係你都會幾睇重？因為我記得 Year One 嘅時候，我份 paper 俾你改，你都剔咗好多 grammatical mistake 出嚟嘅。就語言問題咧，基本上就係唔係淨係因為要攞係咪攞 A，你都需要即係要好嘅。咁所以咧就我要求大家就交文章嘅時候咧就睇多兩次啦。即係譬如你自己睇多一次嘅時候，好可能咧就係你睇到文章裡面有啲字句唔通順啊，有啲好基本嘅即係文法上面嘅錯誤啊，或甚至就係譬如你打字嘅時候唔小心好多呢啲咁嘅typo呢啲嘢咧，基本上你可以做到嘅。咁就呢啲就唔係話即係你係咪因為要攞一個 A 嘅一篇文章，即係啲即係基本嘅要求。對我哋嚟講，呢啲係最基本嘅一個訓練。咁但係你話要去到一個 A 嘅一個文章嘅話咧，其實咧佢意思即係話咧，佢係唔係一般學生可以寫得到出嚟嘅文章啦。咁呢個係我哋嘅嗰個界定係嘛？而家一般學生我哋就話咧，佢交嘅一個功課咧，應該係可以達到 B 嘅一個咁樣嘅級別。咁但係 A 咧，基本上即係話都係好唔同。咁當然呢個好唔同係有個相對性嘅，即係唔係話即係唔係話你即係真係有啲咩真知灼見啊咁。即係呢個基本上本科生嚟講咧，呢個咩要求係唔係好能夠做到。咁你有冇遇過一份 paper 你覺得哇好深刻印象，寫得好好嘅咁？深刻印象好多年之前咧就不過都講緊係1991、92年嘅時候咧，我記得有篇文章，有個同學咧就交份文章咧，就係我印象好深，因為咧佢嘅邏輯性好強，同埋佢講緊一啲哲學性嘅問題。咁佢所涉獵嘅問題，即係所睇到嘅一啲文獻咧，就個闊度咧，就一般我哋一般即係甚至可能當時嚟講，一般啲研究生都未必可以做到。咁嗰個學生俾我印象就都好深刻。另外一個比較深刻啲嘅就係一啲集體嘅文章 group papers， 就係上年我教嗰科中國公共行政 Chinese Public Administration 咧，係咪有一組嚇？係咪你嘅組啊？邊組先？3個代表定係？3個代表。係啊，有份啦。3個代表有篇文章，我覺得係都幾係可以掌握到我個問題嘅嗰個核心，因為 group paper 咧就集體創作有好多更加難協調嘅問題，即係因為你個別嘅同學負責唔同嘅部分，咁就個個同學嘅本身嘅嗰個語言表達能力啊，嗰個構思能力啊，組織能力啊，有即係有好大嘅差別嘅時候咧，咁變成咗你篇文章咧，你睇起上嚟嘅話咧，有部分可能好好，有部分可能好差，咁變成咗就個面對嘅問題會更加大。咁當然我哋唔講話有冇啲同學係即係攞免費午餐 free rider， 即係話咧其他同學做咗唔加個名落去，咁呢啲我哋就好難估計。咁但係嗰篇文章咧俾我印象就係話咧，可以即係好清晰咁咧捉到嗰個問題嘅嗰個核心，表達出咧就係3個代表從嗰個理論嘅層次去代表一啲乜嘢嘅問題，從現實嘅層次點解咧就係中國要提出3個代表咧咁，同埋從一啲實質嘅數據咧，佢睇到咧就係表達出咧就大家真係落過一番功夫，咁所以對俾我嘅印象都係幾好。咁但係當然呢啲咧就一般我哋講，大家同學啲文章咧就唔係講緊，譬如我哋 final year 有嗰個係你哋嘅 final year project。final year project 當然個要求係好唔同嘅。
咁所以咧就不能夠相提並論啦，即係唔可以同你一般嘅一啲普通課裡面咧，你交啲 assignment，無論係即係 individual paper 或者 group paper 都好嘅，係好唔同嘅。咁咧，你話呢啲 paper 咧要有 logic 啊？係啊。我記得我 year one 就俾你 mark 我冇 logic 咯。係啊。係咯，點樣先叫做有 logic 嘅文章？其實我都唔清楚。點樣先叫做有？我到而家都覺得自己冇 logic 㗎。咁呢個就好難夠咯。你到而家今日你都覺得自己冇 logic 嘅話，好進步咗。你就嗱就點講咧？就係當然你話好嚴謹嘅 logic 就唔係好似我哋一般譬如讀哲學嘅一啲課堂有分叫做 symbolic logic 啊，或者係一啲叫 critical thinking。咁一般即係嗰類型嘅 logic 嘅話咧，當然係能夠掌握到更加好啦。但係我哋一般喺文章裏面要求嘅即係嗰種 logic 係一種 common sense logic， 即係一般大家你知我知，但係只不過係我哋有條理地將佢表達出嚟。咁當你提出一個講法嘅時候咧，基本上咧佢係切合嗰個實際。咁一般本科生同學裏面，即係我哋需要嘅就係發展一啲咧，就係你響表達你嗰個論據嘅時候咧，係可以言之成理。所謂言之成理意思，即係話咧，你提出嚟嘅時候咧，係有一個合理嘅一個係前提啦，一個係有次序嘅一個推論啦，有因此咧就係有一個好即係大家都能夠一般接受嘅一個結論。咁能夠做到呢三點嘅話咧，就即係我所講嘅一個邏輯。而家即係學生有啲問題啦，即係都係 logic 上嘅問題，或者都係關於翻自己內容寫 paper 嘅內容方面問題。咁你認為可以有咩建議俾學生去 improve 佢咧？我覺得咧就每個同學咧，當你寫完一篇文章嘅時候咧，當你睇一次好清楚咁睇一次嘅時候咧，你肯定會知道咧，就喺你即係再重新閱讀嘅過程裏面嘅時候咧，你係真係用個心去做嘅時候咧，你一定會睇到好多啲問題出現。嗱，我哋而家啲同學咧，好多時候咧就我哋有個咁嘅睇法就係咧，係態度不正確。所以態度不正確就係話咧，你只係為交功課而交功課。喺你交功課過程裏面嘅時候咧，你可能就係比較急就章，一下子就做咗佢，或者係為咗因為聽日要交功課，所以我今日就寫啦咁，就完全咧就係冇重新在交之前你啲翻嚟睇一次嘅話咧，我可以咁講咧，大部分嘅同學咧，如果你重新睇一次嘅話咧，你將你嗰啲所謂字句不通順嘅地方啊，有啲基本嘅文化上面嘅錯誤啊，或者甚至咧就打字咁打錯咗你都冇理由睇唔到，因為電腦基本上可以幫你做 spell check。呢個咧就即係大家都知道啦。我成日強調就話咧，我就最唔中意啲學生態度不正確。你交功課嘅話咧，你一定要睇一次。睇一次嘅時候，你一定會睇到好多問題喺度。如果你能夠做到呢點嘅話咧，我相信大部分嘅同學咧，起碼佢嗰篇文章嘅話咧，一定咧起碼有即係多唔敢講啦，起碼有半個至一個 grade 嘅嗰個 improvement。呢個就係好清楚㗎啦。咁第二樣嘢咧，我只係想講就係話咧，當大家寫文章係寫呢個係交功課嘅時候，一定響咧就係你響每一日裏邊嘅最清醒嘅時間做一樣嘢，千祈就唔好咧就係當你就係差唔多想瞓覺啊，或者去 library 裏面咧就坐咗幾個鐘頭之後咧，好似想瞓覺就開始寫嘅話，呢篇文章一定係唔好。應該咧就試下發展一個咁樣嘅態度，就係話每一日咧就係你最清醒嘅時間。意思即係話咧，你係覺得你個腦咧就好活，即係可以好清醒嘅話咧，係可以咧就冇即係唔攰嘅情況之下，你寫篇文章嘅話咧，我覺得咧就一定會即係比起你咧就係急就章啊，或者係成日坐個 library，因為好多同學經常個 library 裏面咧坐6-7個鐘頭睇1-2個 page 嘅文章，我覺得你嘥下時間，倒不如你翻屋企瞓覺。瞓醒之後咧，你更加精神嘅時候咧，先至寫文章或者睇書嘅話咧，嗰個 utility 啊，嗰個效能更加高。係咪呢樣個第二個嘅 advice？ 第三咧就係好多同學就話咧，寫文章咧就唔識寫唔知點樣寫，唔知點樣做，咁等於食飯一樣啫，係咪？細路哥大家都唔識食飯嘅，咁你一定要做，一定要多做，同埋咧一定要鞭策自己，即係頭先我所講嘅嗰個態度。每一個錯處咧就唔能夠希望喺下次唔會再重犯，能夠掌握呢幾點嘅話咧，我估咧就已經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學習態度，起碼咧就即係成功咗多啲咁多。